ice 嘅。律師都有幾條片咧係整呢個 skateboard ice 嘅，由於佢呢排比較唔得閒啦，咁就由我嚟講解呢個程序啊。咁順便咧亦都俾我熟悉下呢個拍攝嘅環境啊。咁喺skateboard ice 裏邊咧，咁呢一款咧就屬於trick ice 嘅。咁trick ice 個特點咧就係佢全部都係用呢個ice trap 嚟做啦。咁無論佢係呢個 LED 又好啦，多單色嘅又好啦，多色嘅又好，甚至係新嗰啲COP lights 咧，咁其實咧佢哋都係呢一個燈條嘅形式嘅。就會有呢個雙面膠紙喺裏邊咧，就會黐喺塊板上邊嘅。裝呢個trick ice 除咗你要有塊板同埋啲燈之外咧，你亦都需要一對 rails 喎。點解要裝 rails 咧？其實咧嗰個 rails 就主力係protect 呢個 ice trap 嘅。Otherwise 呢條燈條咧，即係撞到任何嘢啊，包括即係你攞嚟做 boss line 嘅時候咧，好快咁嗰條燈條咧就會喺嗰個接觸面上面咧，咁佢就要承受咗呢個即係200幾甚至300磅嘅衝力嘅。咁樣就我啲燈會壞嘅，即係無論咩燈都好啦。所以啦rail 咧就基本上係 mandatory 嘅啦。除非你係鋪灑或者必定唔會諗到個地下嗰啲咁咧你先至可以唔裝呢個 rail 上咁當然啦，你塊板攞得出去，即係冇人可以寫包單話唔會撞到嗰個位置啊嘛，係咪？咁嗰條燈條咧就會正裝喺嗰個 rails 嘅隔離咧，就可以發揮到最大嘅保護性嘅。即係撞嘅機會咧就係最細咁。嗰啲 LED strip 咧佢嚟嘅時候咧，應該有電線突出嚟㗎。即係有分呢個正極同負極啦。咁你裝之前咧，首先咧你要自己試咗佢先啦。邊一條係 positive， 邊一條係 negative， 你要確保佢 work 啦，跟住先裝上去啦。當你知道佢哋嘅 polarity 之後咧，咁咧你就將佢哋嘅正極同埋負極咧，就用一條額外嘅長電線咧將佢哋駁埋一齊啦。你需要有咩工具咧？撞電線啦。你又需要一個我哋所講嘅立計啦，solder啦。即係嗰啲焊石就自然要有啦。同埋咧，由於呢個trick ice即係佢會承受個衝力都幾大嘅，一般嘅焊石咧都唔足夠將佢哋固定嘅。最好咧就有埋嗰啲收縮膠啦。收縮膠5分鋪都買到啦，好容易啊。冇收縮膠嘅話咧，即係佢咧呢啲接位咧就會好容易即係受到衝擊咧就會掹爛啊掹斷嘅啦。除咗抹呢條收縮膠之外，你仲需要乜嘢咧？就係呢個RC模型啦，嗰啲電池接頭啦。有分正極負極嘅喺亞運街買得到㗎啦。5蚊一對嘅，通常都係一對咁樣。咁你將呢個 LED 燈條呢個正負極駁埋咗之後咧，突出嚟嘅電線咧，你再揀其中一邊咧，就將佢駁出嚟延伸去呢個RC 嘅正負頭嗰度。咁你駁完晒之後咧，你都要再自己試一試下啲燈着唔着。如果唔係咧，你倒翻轉頭要拆翻佢咧，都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嚟嘅。咁你試過晒着之後咧，咁你就要擺好個 layout 去啦。通常嗰啲電線咧都會預長少少嘅，用即係呢個masking tape啦，將佢即係貼實喺塊板上邊固定。最尾就近呢個back truss 嗰個位置咧，就夾翻嗰個電池接口出嚟。記住喎，啲位咧就千祈唔好搭到落個 base plate 嗰個位啦。如果唔係咧，你嗰啲電線一壓落咧，又係玩完嘅。都係黐穩晒嗰啲電線之後咧，最尾咧先至會黐翻最外邊嗰層 covering 膠紙嘅。covering 膠紙嘅作用咧，即係除咗保護啲電線之外咧，亦都係一個掩飾嚟嘅。就係即係遮住你嗰啲電線咧，就唔好咁突兀啦。都係睇翻你嗰塊板嘅顏色花紋黑色嘅板咪用翻黑色嘅covering咯。白色嘅都係用翻白色啦。如果係花紋嗰啲咧，你就要自己可能要噴一噴佢隨意發揮啦。上埋個 covering 之後咧，夾咗條電線尾出嚟啦。然之後咧，你就試下上翻啲 truss 上翻啲轆然之後咧
再駁埋個電池咧，再試下去屈唔屈喎？由於電池嘅製作就比較複雜啦，所以咧就留翻為下一次先講嘅。今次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今次係我 Mina 第一次去嘗試去拍嘢啦，咁所以咧阿律師都唔俾我講咁長嘅，叫我試下啲反應嘅啫。好啦，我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呢個checklist 就係點樣做啦。即係你哋要自己上網揾，即係相應嘅燈條啦。好多地方咧都會有得賣嘅，即係搭人街咧都有唔少呢啲燈條賣嘅。咁但係最主要咧都係要注意翻嗰個電壓咯。記住呢啲係5W嘅燈條咧，就唔好買錯啲12W噶啦。否則咧你就需要自己將佢加落啦，或者用個犀利啲嘅電池啦。燈條嘅安裝就講住咁多先啦。下一次咧我哋就會講呢個電池嘅組合嘅。好，拜拜。係咪真係會有人信啊？